嗱，去完南極嘅我同你講一樣嘢，唔係唔去啊嘛。原因好簡單，因為一生人真係得一次，同埋一次你可以睇晒你想睇嘅嘢，加上價錢呢並唔係你想象之中咁貴，只需要至少。夠細聲未啊 ？Nada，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This is Derek。今日咧去到萬眾期待嘅南極 Q&A， 唔係萬眾期待。冇人期待啊 ，sorry。嗱，咁我之前咧都發咗唔少個問題，叫大家問問題啦。咁其實有一半嘅問題咧，大家都係問幾錢啊？好貴㗎喎，去南極。不愧係香港人啊，主要都係問究竟幾多錢。不過都收到咧，有啲唔係問題嚟嘅，都話大家支持我，咁我咧都好多謝大家支持我在心中。咁今日咧我就嚟同大家一一解答究竟南極幾多錢啊？其他我諗都冇人想知噶啦。總之我今日就會解答究竟南極幾多錢，我 book 幾多錢，究竟點樣 book 南極嘅 trip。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開始第一條問題：南極係咪喺南邊？嗱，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就講話究竟南極點解我話係一定要一生人去一次，同埋去一次就夠。咁如果你想知南極有咩玩呢？其實我個 vlog 係有講噶，睇咗未？咁其實大家對南極嘅印象可能就係話企鵝啊、seals 啊、whales 啊呢啲唔同嘅 wildlife animal， 但係南極其實仲有 icebergs， 仲有 landscape。係一個好闊嘅環境，大家去到咧，好似係置身咗喺一個極地嘅環境底下 ，which is 你喺第二個地方係 experience 唔到嘅。所以我點解話係一生人一定要去一次，就因為你嗰個體驗只係得南極先擁有嘅啫。咁其實咧，南極仲有好多嘢可以玩，例如啲 adventures 嘅活動 ，kayaking、paddleboarding、skiing、scuba diving。但係呢啲咧就 depends on 你唔同嘅船公司，佢 offer 唔同俾你嘅嘢。而點解我話一生人只係需要去一次呢？因為佢係同非洲好唔同，佢唔係一個 nature。而南極例如企鵝呢，佢係一個 colony， 佢係住喺某一個特定嘅島上面嘅，所以 once 你可以去到嗰個島呢，你就一定可以見到你想睇嘅嘢。95%有5%呢，只係取決於天氣，因為南極嘅天氣呢就係變幻莫測。咁但係我諗至少5日，你起碼都有一日上到岸啩。可唔可以整個簡單嘅路線圖？咁其實咧有好多個路線可以去到南極嘅，一就係飛過去，二就係搭船過去。冇錯係可以飛過去，不過飛過去個價錢咧係要50萬港紙 ，which is 我冇啦。咁所以咧好多人都選擇會搭船過去，而搭船過去亦都有好多個唔同嘅地方可以出發，例如紐西蘭、澳洲嘅 Tasmania、南非，又或者阿根廷嘅 Ushuaia。但係 Tasmania、紐西蘭同埋南非咧，你每去呢個南極咧，你都要花上20至30日嘅時間，因為佢個距離咧就會比較遠嘅，而阿根廷咧就係最近南極半島嘅一個城市，所以咧最短嘅旅程可以去到10日，但係最長嘅旅程咧都可以去到上30日啊，或者成個幾兩個月嘅時間都有。咁我就主要講係船啦，因為我只係去過搭船啦。咁喺 Ushuaia 出發咧，主要其實去南極係有3個島嘅，一個叫做福克蘭群島啦，一個叫 South Georgia Island 啦，一個叫做 Antarctica Peninsula 啦。咁然後每一個地方其實你睇唔同嘢，例如 South Georgia你係睇好多 King Penguins 嘅，成千上萬隻 King Penguins 嘅，而 Antarctica Peninsula 咧就係真實嘅南極啦，真係冰天雪地，有好多冰川，有好多企鵝，有好多 seals， 有好多 whales 嘅地方，就係 Antarctica Peninsula， 即係我去嘅地方啦。而南極咧係非常之大嘅，係一個美國加一個墨西哥嘅大細，所以咧我去咗嘅地方咧就只係一個 tip of the Antarctica 嘅啫。好好奇 Ushuaia 上船去南極使唔使做 clearance 同埋 chop 嘅 passport？ 咁就唔使做 clearance 嘅，但係咧上到船嘅時候咧，你就係要俾個 passport 佢去 check 你嘅 identity。船上邊都會有一啲 chop 去俾你 chop 你個 passport， 不過我最後都冇 chop， 因為有船公司個名，我就唔想 chop 落我個 passport 度啦。點解你唔去埋 South Georgia 嘅？唉。因為我直到最後嗰日，我先知原來有個地方叫做 South Georgia Island。當佢同我講嘅時候，原來有個地方有好多 King Penguins， 我就只係暗暗咁嘆咗一句 What the？ 即係其實我到而家咧都後悔話我冇去到 South Georgia， 所以如果你哋去咧，我非常之建議你哋係去 South Georgia 加 Antarctica Peninsula。通常俾你喺冰上面留幾耐㗎？
嗱，呢個問題咧，其實就視乎你架船上面有幾多人啦。咁好似我架船為例啦，我架船上面就係160個人。咁而呢160個人咧就分開咗4種唔同嘅 group 嘅，因為南極對保育嗰個政策上面咧係非常之嚴格，即係例如每個地方俾你上岸嘅咧，佢只可以留一架船俾你上岸嘅啫。你喺成個南極你係唔會有見到有其他嘅旅客係由第二架船嚟嘅，只係會見翻你自己船上面嘅所有朋友。咁所以當有2組上去岸嘅時候咧，另外嗰2組就要去做 Zodiac cruising 啦。咁 so far 你喺我個 case 上面，我究竟每次喺個島上面留幾耐咧？就大概1個至到1個半鐘左右啦。而且架船咧亦都有其他活動去分流，例如佢會俾你去報一啲 kayaking 或者 paddleboarding 嘅活動俾你分流啦。咁但係呢啲咧其實佢主要嘅目的就係將人哋去分 group， 而唔令到上邊個島上面有更多人喺度。我一陣咧就再詳細講究竟呢啲 kayak 同埋 paddleboarding 究竟值唔值得參加。不過咧佢哋主要嘅目的都係為咗去分流，都係為咗唔令到個島上面有更多人喺上面。有冇見到啲好餓嘅企鵝？有啊。南極幾多度？冬天遊客係去唔到嘅，因為冬天永遠都俾嗰啲 icebergs 覆蓋住，所以我哋遊客去嘅時候咧，永遠都係佢哋夏天11月到3月嘅時間。你話係咪好凍呢？即係南極聽個名覺得哇好凍啊！其實咧我依10日咧最凍嘅天氣咧只係得0度嘅啫，咁所以你話唔使驚好凍嘅。反而你要知一樣嘢就係每個月份其實你睇嘅嘢都唔同，例如10月至到11月，其實就係睇啲企鵝喺度而11月去到12月咧，啲企鵝就係會喺度孵蛋；而1月去到2月咧，啲企鵝就會出世。咁所以咧，唔同嘅月份有唔同嘅嘢睇，而唔同嘅月份價錢亦都會唔同。但係就視乎你真係想睇啲乜嘢咯。但係如果你話我建議幾時去呢？我建議就會係12月尾去到1月尾嗰個時間去，因為咧佢呢個時候就會有好多企鵝喺度 hatching 啦。At the same time，有啲企鵝佢會出世，咁所以你可以睇到啲企鵝點樣孵蛋之餘咧，你又可以睇到啲 BB 仔嘅企鵝。但係呢個時候咧，亦都係南極嘅 peak season，就會相對比較難 book 噶啦。點解你啲牙好似雪咁白？可能因為我黑啩。去南極要帶乜裝備同埋衣着？咁頭先講咗啦，其實南極咧就並唔係真係話好凍，南極最凍咧只係0度，但係南極係好大風。你睇嗰啲片咧，你知道話有時咧啲咪其實收音收得唔係幾好，唔係因為個咪唔好啊，係因為南極啲風好 Q 大啊。咁所以咧最緊要去南極咧就係防風同埋防水。咁就視乎船公司啦。例如我間船公司咧，佢係會 provide一件防風同埋保暖嘅 jacket 俾我，嗰件非常之暖嘅 jacket， 亦都非常之防水。基本上我着咗一件 jacket， 我完全唔覺得凍嘅。咁但係咧就唔係每一間船公司都會俾一件咁嘅 jacket 你嘅，而且嗰件 jacket 咧你完咗之後係可以拎走。雖然我咧就係一個 backpacker 啦，咁所以我個 backpack 係冇位，我就送咗俾我個 roommate 啦。咁但係咧就唔係每一間船公司都會 provide 一啲咁嘅 wind blocker 嘅 jacket 俾你嘅，有啲咧都需要自己帶嘅。咁詳情咧你其實就可以問翻自己間船公司究竟有冇 prepare 俾你。咁但係另一樣嘢好重要就係你要有一條防水褲。咁我條防水褲咧其實都喺阿根廷嘅 Ushuaia 度買嘅啫，因為有時咧你坐啲 Zodiac boat 嘅時候，有時係會好燉，啲水咧係成身會濕晒嘅。不過我冇試過，但我聽過有人咧成身會濕晒，所以防水褲就非常之重要。有時你喺島上面你跪喺度睇企鵝，你唔想整污糟或者整濕自己嘅，因為整濕咗咧就會非常之凍噶啦。總而言之，所有嘢都要防風、防水、防風、防水、防風、防水、防風、防水。建議帶咩鏡頭去影相？嗱，咁我就冇帶啲乜嘢鏡頭去嘅。因為我咧其實主要都係帶呢一支 RF 嘅15-35去 vlog 啦，同埋另一支24-240嘅。咁但係如果你話我 recommend 你帶啲咩鏡頭去咧，我會 recommend 你帶一支至少去到400焦段嘅鏡頭。嗱，雖然企鵝就唔會話去到好遠，有時企鵝會好近去到你隔離啦。咁但係如果你做緊 Zodiac cruising 嘅時候，啲動物有時係會非常之遠，或者你喺船上面睇觀鯨嘅時候咧，啲鯨魚可能都會離你好遠。所以咧一支100去到400，最少要300，我覺得 full frame 嘅階段啦。而且好多人都帶一支即係白鏡啦，會帶一支白鏡去影，同埋你去一個咁遠嘅 trip 帶一支好啲嘅鏡頭去影一啲 wildlife 嘅 animal， 我都覺得係值得投資嘅。你覺得望遠鏡係咪一個 must？ 之前去非洲 safari 嗰後會冇帶。我嗰架船呢，船上面就有 provide 望遠鏡嘅，但係如果你話夠唔夠用，或者你帶唔帶呢？我覺得如果你帶到，你帶埋咯。
即係帶多樣冇壞啊嘛。因為咧 Zodiac cruising 嘅時候咧，其實佢啲望遠鏡就唔俾你帶落 Zodiac 煲嘅。咁如果你自己帶咗望遠鏡，都會好啲嘅。途口食剩啲冰放翻落地，會唔會留低細菌？會唔會留低細菌呢？我就真係唔知啦。不過我食嗰陣呢，有啲 crew member 都喺我隔離望住我食，佢都冇話你唔可以食咁樣。但係近排就有個 post 就話啲冰川水有3%都係啲企鵝嘅撩嚟嘅。好食。跟住就嚟到大家最期待嘅一條問題，究竟南極係要幾多錢呢？有50% 嘅人留言就話問我啦，究竟南極幾多錢？我亦都之前問過人哋，話叫你哋估下。有啲人估20萬，有啲人估10萬，有啲人咧睇完我間房之後咧就話：唉，最少10萬啦 ，Derek 你肯定好有錢啦！如果我有錢，我就唔使 backpack 啦，我就飛過去啦。同埋我係船上面唯一一個 backpacker 嚟嘅，因為船上面啲人咧真係黐線地有錢。例如個靚妹嗰個老豆咧喺捷克係自己有間酒店啦，例如非洲佬咧佢係有自己一盤生意喺南非啦，係一盤好大嘅生意啦。例如有啲人咧就係 CFO 啦，咁所以你喺船上面咧你係會識到好多嘅人嘅，好多嘅有錢人。而最窮嘅咧就係醫生，所以我係零啊。咁我而家就要開估啦，究竟我依個 trip 去南極12日要幾多錢呢？答案就係55,000蚊港紙。咁我 join 嘅咧嗰間公司叫做 Quark， 我 join 嗰個團咧就叫做12日去南極半島嘅團嚟嘅，而我架船咧就係 World Explorer。咁我並唔係住一間單人房，我之前有講過啦。其實我係同一個印度佬住，我唔係同非洲佬住，我係同印度佬住。而我架船咧有80% 嘅房咧都係雙人房，而且係有露台嘅。因為呢一架係一架2019年嘅新船，並唔係一啲咩好特別嘅嘢，只不過係一架新船，所以你有咁靚嘅 option 可以揀，有個 sofa， 有張台俾你工作，有個露台，個廁所係好 proper， 好似5星級酒店咁嘅，所以我係非常之滿意12日嘅旅程。咁你問我係咪一個 last minute 嘅 offer 咧？我可以同你講，我唔係一個 last minute 嘅 offer， 我只係咧 book 到一個 discount rate， 但係我個 rate 咧絕對唔係一個 last minute offer 嘅一個 rate， 所以55,000蚊係好容易可以攞得到呢個價錢。咁我跟住落嚟咧就會話俾你聽，一步一步點樣可以得到呢個價錢去到南極啦。咁首先你要知道一樣嘢咧，去南極其實有好多個日子可以揀嘅，而最普通咧就係分別有10日啦、18日啦、20幾日同埋30日嘅。而我嗰個淨係去南極半島咧，通常都係只係10至到12日咁樣嘅。如果你要去埋 South Georgia 咧，就會多可能6-7日，就會變成18日嘅旅程啦。但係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去 South Georgia Island 嚇。咁其實咧佢都有啲團咧係去到南極嘅 South Pole， 即係南極圈。因為咧你去南極半島只係去到一個 tip of 個南極洲嘅啫。如果你去到 South Pole 咧係可以去到打卡嘅，但係所有 crew member 都唔建議你去，因為你其實去 South Pole 睇嘅嘢同埋喺南極半島睇嘅嘢咧相差無幾。咁所以我覺得你哋最好就係 join 呢個 South Georgia Island 再加南極半島嘅一個18日至到20日嘅一個團就最好啦。第二樣嘢你要知嘅咧就係船嘅 type 啦。咁其實咧市面上係有好多架船嘅，而2019年咧有好多架新船出咗。我嗰架咧就係2019年嘅新船，叫做 World Explorer。我住嗰間咧係 double room 嚟嘅，而船上面有啲咩設施咧，你可以睇翻我第一集嘅 ship tour。咁其實係有 jacuzzi 啦，有 gym room 啦，有 bar area 啦 ，swimming pool 啦，有一個 observation deck 啦，係好靚好乾淨嘅。咁加上咧我嗰間咧係雙人房啦，唔係一間3人房嚟啦，而且架船有80% 嘅房都係有露台嘅。但係我話俾你聽一樣嘢咧，就係一架咁靚嘅船同埋一架舊船，佢哋嘅價錢會唔會差好遠呢？喺我公布咗個價錢你就知道，其實就係一樣咯。所以喺 book 之前，你哋一定要 search 清楚究竟架船係乜嘢 type， 究竟架船個樣係點樣。而我嗰陣點解冇揀一架舊船？其實我揀舊船我個價會平啲，因為譬如我個 friend 咧，咁佢揀嗰架船就係一架舊船嚟嘅，佢個價錢就係48,000蚊。咁但係我最後我都決定要俾多2,000蚊嘅美金去換一架新船，因為我覺得去到既然南極啦，去到12日嘅南極去到咁遠啦，點解唔俾多少少錢去換一個更加好嘅享受呢？所以我最後就 book 咗呢個 World Explorer， 而最後我係
10分我有11分嘅滿意呢架船上面所有嘅服務。所以大家喺 book 嘅時候之前呢，一定要 search 清楚自己架船究竟 offer 啲咩，究竟架船上面嘅設施係點樣，究竟架船俾你嘅房究竟係一個乜嘢嘅房，而到時大家就唔會抌春啦。跟住呢，就係價錢啦，究竟價錢通常係幾多呢？最平呢個叫做 last minute offer 係4000蚊美金，而最貴嘅咧大概係2萬蚊美金。咁但係呢個價錢咧就 varies， 就 depends on 你究竟去幾多日啦，同埋你係去啲咩唔同嘅地方。例如你去2個島嘅，個價錢咧就一定會比去1個島平啲。咁而呢個價錢究竟包括啲咩咧？其實船上面係 all inclusive， 即係你每一日出航2次啦，你喺船上面嘅所有活動啦。唯一唔包咧，只係 bar area 你飲酒嗰個價錢嘅啫。但係喺夜晚嘅時候咧，你食嘅嘢，例如à la carte啦，例如你晏晝食嘅 buffet， 朝頭早食嘅 buffet， 例如佢每日會執房，例如你飲嘅咖啡、你飲嘅水都係包咗喺架船上邊嘅。咁所以我覺得依架船你每日去嘅咁嘅活動，你每日 experience 咁嘅享受，當然佢係貴啦。但係如果你睇翻每一日佢俾咁嘅 experience， 你每日除翻其實係幾千蚊港紙，我覺得係物超所值咯。咁其實咧，呢啲船咧亦都會額外 offer 一啲 selective 嘅活動啦，例如 camping、例如 kayaking、例如 paddleboarding 啦。咁但係呢啲活動咧，好通常就係你要 book 船嗰陣要 book 埋嘅，而且就係先到先得啦。即係如果你想參加呢啲活動咧，你就要一早 book 定。咁但係我覺得 camping 喺南極就並唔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體驗嚟，因為天氣就非常之惡劣，你純粹咧就喺冰天雪地嗰度瞓一晚，廁所咧就冇得去嘅喎，佢俾個兜兜你自己裝住啲屎尿嘅喎，咁然後你又聞住企鵝啲糞便瞓覺喎，而且個價錢咧並唔便宜嘅喎。要差唔多，我諗2000蚊港紙一晚嘅，我記得好似係。咁加上咧，如果你想玩 kayaking 咧，我並唔建議你哋係一早 book 定個 kayaking， 因為如果你一早 book定，佢係每日都需要你去 kayaking。因為我頭先講過啦，其實佢係想分人流，所以佢先安排啲 selective 嘅活動俾你嘛。因為當我哋上到船上面，佢都會 offer 一啲例如 paddleboard 嘅 kayaking， 即係一啲泵氣船嘅 kayaking。咁嗰啲咧就係一次性嘅活動，每一次就大概係2000蚊至3000蚊港紙左右啦。咁但係如果你要參加每一日都 kayaking 嘅咧，就要1萬蚊港紙，就要係先到先得，喺 book 船飛嗰陣 book， 所以我就唔建議大家 join 呢個活動，我就建議你哋真係去到船上面聽人佢講解，如果你真係有興趣嘅咧，你先喺嗰度 join。咁點樣可以得到呢個價錢呢？其實網上有一樣嘢叫做 last minute offer 嘅。咁但係係咪真係話要去到當地，去到叩門，去揾一啲嘅 agent 啊、船公司啊，先可以得到呢個價錢呢？我同你講，依家呢個年代喺網上年代，唔係，只需要你喺上網打呢個叫做 last minute offer Antarctica 咧，你係會揾到好多嘅公司。而我之前其實係 approach 咗好多唔同嘅 agency 啦，好多唔同嘅公司啦，你 send email 俾佢，佢就會將你個 email 入咗佢哋嘅 mailbox， 而佢哋就定期會 keep 住 send 啲 discount 個 offer 俾你，而且有啲咧係會有 WhatsApp group 嘅。如果你想要咧，你 inbox 我 Instagram 啦，我俾嗰個 contact 你啦，咁佢會 keep 住 update 你嘅。有時2日 update 一次，有時1個禮拜 update 一次，你會得到好多唔同嘅 offer。咁我嗰個咧就絕對唔係 last minute offer 嚟嘅，因為我嗰陣去呢個南極，我係12月去，但係我喺香港9月嘅時候咧，我已經 book 咗呢個南極嘅船啦，所以我絕對唔係一個 last minute offer。last minute offer 嘅意思係你去出發去南極前幾日，你喺 Ushuaia 或者你喺唔同嘅地方，你真係揾到嗰個叫做 last minute offer， 嗰個價錢係非常之平。咁當然你喺個船度其實有好多人咧都係直接喺個官網度 book 啦，佢哋 book 嘅個價錢咧就係15萬港紙啦，但係就去享受我哋同一樣嘅享受啦。咁所以如果你喺網絡上面做好功課，send 好啲 email 俾啲公司，留低你嘅 email 咧，其實絕對唔難可以攞到呢個5萬至到6萬蚊呢個價錢去南極。即係 so far 我都做到啦，其實我都冇付過啲咩力，我只係 send 咗幾個 email 而且做到啦。咁所以就絕對唔難去得到呢個價錢嘅。同埋你話使唔使好早 book 呢？當然你越早 book 就越好啦，但係有時越早 book，你嗰個價錢究竟係咪真係好啱你呢？我又覺得未必一定最啱你。當然你1年前 book 嗰個價錢亦都會可能易得到一個好平嘅價錢啦，但係真係有好多 discount rate 喺個網上面，而只要大家真係上網 search， 真係留低你嘅 email， 我覺得絕對唔難喺即係可能3、4至5個月內得到你想要嘅價錢，係絕對唔難嘅一件事。咁其實呢，
喺呢度我要再分享一個最終極嘅最慳錢嘅方法嘅，咁嗰個咧就真係叫做 last minute offer 啦。咁嗰個係點樣得到呢？就係你真係要去親身去到當地嘅阿根廷 Ushuaia 度揾啲公司，去揾啲 agency 去 quote 價啦。而點樣可以做到呢？其實我架船 even 佢係聖誕節出航，其實佢係唔 full 嘅。我架船上面係仲有10間房係剩低係唔 full 嘅。咁所以呢，我覺得有好多船其實佢都唔 full 係可以去到呢個南極洲。咁當然啦，呢個方法就適合一啲係好 flexible 嘅人士，可能退咗休嘅人士，又或者可能你根本就冇呢個時間限制嘅人士，好 flexible 嘅人士啦。首先你一樣嘢就係佢要去上網一個阿根廷 Ushuaia 嘅 terminal 嘅一個 schedule， 你見到每一架船其實佢係一個期嘅出發嘅期。咁當你 target 到你想要嘅船公司 target 到你想要嘅船嘅時候呢，其實你係估到究竟架船係去幾多日，因為嗰架船只係得一架嘅啫。例如 World Explorer， 你見到佢喺18日出發，佢喺28日就翻嚟，其實呢個就係一個10日嘅旅程。當你知道呢啲船嘅出發期之後呢，一個禮拜前或者幾日之前你去到 Ushuaia， 你去問一啲 agency 究竟有冇 last minute offer， 你同佢講你 target 咗呢架船，咁然後佢就會 offer 一個 very discount 嘅 rate 俾你，嗰個就叫 last minute offer。而我架船上面咧係成個人做到呢，究竟幾多錢呢？就係大概4000蚊美金，呢個就叫做 last minute offer 啦。432即係大概3萬幾蚊。咁但係呢，始終有風險啦。如果你唔係一個好 flexible 嘅人士，如果你唔係真係話你退咗休好多時間好 flexible 嘅人士呢，我都係建議你上網揾翻一個 discount rate 就會好啲嘅。但係如果你好多時間，我覺得即係如果我啦，我有好多時間好 flexible，我一定會咁樣做，因為真係唔難同埋真係唔 full 咯，因為真係有好多架船去南極咯而家。好啦，咁有人就問啦，唔識英文點算？每架船上面咧，佢都會有一個係講 Chinese 嘅一個員工嘅，例如英文船咧，佢會有一個講 Chinese 嚟自台灣、中國。咁通常都係以普通話為主啦，因為佢哋都係湊呢個中國客嘅啫。咁最後一條問題啦，就係喺船上面最唔開心嘅事啦。咁其實我有2件好唔開心嘅事嘅，3件啦。第一咧就係我喺南極洲我病啊，即係88日中南美我最唔想病嘅時候咧，就喺南極洲度病咗。咁所以你喺我啲片度咧，又應該條片我都係鼻塞嘅，條片我都喺度。咁第二樣咧就係我買咗一個 WiFi 啦，船上你咪可以買 WiFi。點解會買咧？因為咧Torres Strait 冇 WiFi 啦 ，Amazon 冇 WiFi 啦，古巴冇 WiFi 啦，有好多地方其實我經過咧我都冇 WiFi， 所以我喺船上面呢12日我想 relax 嘅時候咧，我都買咗個 WiFi。最平個 option 好似係唔知150蚊美金定200蚊美金啦，但係我就買咗。但係去到第5日嘅時候，唔知點解我啲 WiFi 就用晒，可能我 send 得太多片俾我啲屋企人睇，咁就唔小心用晒啲 WiFi。咁所以我用嘅時候淨係用咗2日嘅啫，我個 WiFi。咁仲有一件好唔開心嘅事咧，就係要同呢個 Tebe 分離啦，因為佢就要翻非洲啦，我就要繼續我個旅程啦。因為喺個船上面，我哋其實係相處咗呢10日嘅時間啦，我哋傾咗好多偈，佢 impress 咗好多，例如佢俾咗好多 advice 我喺個 career 上邊，俾咗好多 advice 喺我嘅 life 上邊。究竟我之後條路我想點樣行呢？佢 impress 咗好多，佢係一個好 successful 嘅一個 African。咁所以我係絕對非常之唔捨得同呢個人分離啦。即係雖然講到好似好基咁啊，但係係啦，即係有啲傷感啊，即係分離嗰個時刻有啲傷感啊。咁就係呢3樣就係我最唔開心喺南極發生嘅嘢。但係另外所有嘅感受我都覺得係非常之滿意。南極係非常之值得去。咁以上呢，就係所有關於南極嘅 Q&A 啦。如果你仲有啲咩問題呢，就歡迎喺樓下嘅 comment box 度留言啦。咁有啲問題呢，其實係問我88日中南美嘅旅程嘅，例如話咩點解你會去呢個旅程？究竟個旅程又使咗幾多錢？究竟你點樣 plan 88日中南美嘅旅程？我就唔喺度答啦。我遲啲就會有另外一個 Q&A for 呢個88日中南美嘅旅程。我都知爭咗大家好耐㗎，咁大家都期待下啦。都太長啦，我都留翻下次先答啦。咁最後呢，就記得大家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而最後一句就係 once in a lifetime，大家起行啦，嗱喳。